健，你一個人咁寂寞坐喺度做咩啊？我唔寂寞喎，有好多魚陪我。哇，係喎！你快啲試下呢個溫泉魚 SPA，俾啲魚咧咬下咁樣咧，對身體好好㗎。咁得意得，我試下先。呢啲溫泉魚咧係由土耳其引入嘅熱帶魚嚟㗎，專門啄食死皮，可以刺激表皮神經啦，暢通毛孔，等皮膚咧可以更有效咁吸收溫泉嘅精華。你啲死皮好好味啊！咬咬咬咬咬。阿健啊，呢幾日浸完溫泉之後咧，個人都好似精神咗好多啊！嗱，浸溫泉係顧之而健康啦，但係健康係需要內外調理㗎嘛，所以飲食都好重要㗎噃。咁你今日有啲咩好介紹先？今日就犀利啦！今日要介紹一個健康養生餐俾大家。呢個養生餐咧非常之靚㗎，咁你睇下啦，有五顏六色，仲有好多材料添㗎喎，全部都好有營養㗎。咁我前面呢一個咧黃黃綠綠咁樣咧，啲顏色好靚喎，會唔會加咗啲人造色素咁樣㗎？其實呢一個咧金湯蔬菜豆腐，咁其實金湯咧即係好似啲好細個嘅南瓜咁啦，佢哋本身就係黃色嘅，咁啊加咗魚翅湯喺入面，不如快啲試下咯。呢一個咧好香嘅牛奶味啊，同埋裡面咧 mix 埋咗啲蔬菜嘅喎，好得意啊！呢個變咗綠色咁樣。加蔬菜咧，亦都加咗牛奶入去嘅，所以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口感非常之滑溜，可以提升人嘅免疫力啦，因為佢嘅維生素含量好高㗎，咁亦都有美容嘅效果嘅喎。阿健啊，我哋飲完個湯之後咧，不如即刻試下呢個炒飯喎。師傅咧就話俾我聽咧，呢個炒飯叫做金沙炒飯，佢就用咗小公加落去炒㗎，好有蛋白質㗎。不如我哋即刻試下啦。佢加咗啲鹹蛋黃啊，同埋佢配合埋啲飯咧，好香啊！其實大家嚟到溫泉中心呢度咧，真係唔使擔心㗎，因為咧呢度有浴袍啦、毛巾啦，同埋沖涼用嘅嘢，仲有 locker 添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隨時兩手揈揈咧都可以嚟浸溫泉㗎。大家出外旅遊嘅時候，記得喺你嘅行李上面加翻啲容易辨認嘅標記，例如一啲貼紙或者一啲特別嘅行李牌，咁就冇咁容易同其他旅客撈亂行李啦。